搏啊！唉，我都話聽你符碌噶嘛，唉，你信又好唔信又好，唔該你以後唔好再嚟搵我，即刻扯啊！我唔呃你噶，唔呃噶，吹咩？畫翻你塊面話你聽啊！你夠膽？扯！仆街仔，我話俾你聽，我係一個知書識禮嘅人，以後唔會再呃人，聽清楚未？消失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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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即刻叫佢出嚟！咦，外賣仔，好耐冇見你送奶茶啦喎。係啊，呢排見有2聲咳，咁所以咪休息下。士多佬，你走咗㗎？翻轉頭做咩啊？唔捨得你嘛，瑪麗。係唔係㗎？受唔受溝先？請我睇先講。好啊，就睇波濕瑪麗咧。益我阿媽啦。都好啫，你阿爸唔介意嘅咩？奶。乜冇奶啊？呢啲咪奶咯。你唔好溝我女住啦！今日我好大殺氣咁，你咁搞法，你話我幾尷尬得㗎？大聲喺邊度啊？同陳主任開緊會喎。